Hello， 好鬼死亢奮啊！我呢個手機 upload 緊嘢，所以我而家係用 iPad 拍，都想同大家去錄低佢啊！呢個係我連續拍嘅第3條片，唔知點解今日好多嘢想分享。咁我係想同大家分享啲咩啦？即係想同大家分享我留學嗰陣嘅感受啦。佢話留學嗰陣留學都話幾廿年前嘅事情啦，好似已經。你睇翻我以前啲片啊，好鬼死戇鳩嘅。我講好多自己好矯情嘅嘢啊，話咩自己咩創傷咩童年啊乜嘢乜鬼嘢。咁我想講咧，即係我去留學嗰陣啊，最大一個感受，好大一個感受就係我會問 why 點解人哋上一條片應該係講緊啲我哋成日話啲外國人個樣生得老啊。咁我就有講到啦，人哋唔係老，人哋係叫成熟。佢哋唔單止外表成熟，佢哋仲行為表達所有一冧嘢，點樣去表達自己情緒，表達自己嘅話語點樣去成卡嘢 present 出嚟，點樣係俾人一種成熟穩重嘅感覺咧？即係對比我哋 Asian 更加係啦。咁點解會咁樣咧？因為好大程度上，因為佢哋教育模式咧，或者佢哋外國人嘅嗰種家庭教育嘅模式咧，其實好多嘢已經 fix 咗。點解話我哋華人家庭嘅嗰種模式係會製造好多問題出嚟 problems。當你係一個成長嘅狀態嘅時候，但係你嘅環境啦、因素啦又好啦，你嘅父母啦、人事物啦、學校啦、老師啦點樣教你啦，嗰種教育系統又好啦，其實成楷嘢都係製造緊問題。大家同唔同意？即係我好少會聽到有人會話真正好懷念高中或者你中學嘅一啲嘅生活。我好懷念，我好想翻去。有冇人想咁樣㗎？應該好少人會咁樣諗啦，係咪啊？就係冇人過得開心啊嘛。個問題就係，無論係你回想起你同你爹哋媽咪一齊住，雖然我哋而家香港有好多人都同緊爹哋媽咪一齊住，即係你回想起嗰啲片刻，你有冇一個片刻你係真心覺得開心嘅咧？我覺得我自己係好有話語權嘅，因為我係真係一個戇鳩仔咁過到去留學，真係咁樣嘅狀態。我係好後悔嘅，因為我嗰陣冇把握好機會係同嗰邊嘅外國人玩埋一堆，或者同佢哋有一個比較深度嘅連接啦。我都係群翻我哋啲 Chinese 一齊玩嘅。OK， 咁就所以去留學咧，雖然個人喺嗰邊，但係就冇帶到好多嘢走咯。我感覺如果我嗰陣係群一啲外國人去玩，我應該係會，即係我會 learn from them， 即係我會吸收到嘅嘢係會比而家更加多咯。所以我勸喻，如果你咧係要出去留學，將會出去留學，你千祈唔好群翻自己有，唔好話OK，we are united， 你群翻啲食個 Chinese 去食糖水又成 OK， 去 Chinatown，no don't do that OK，never do that， 千祈唔好咁樣做。好大一個感觸就係，當我喺嗰邊，我仲喺度有啲由早做有啲好糾結嘅一啲位，我情緒邊度出問題？點解我唔可以表達自己嘅時候，人哋喺佢幾歲嗰陣已經解決晒你啲問題，根本對佢嚟講呢啲根本就唔係問題添啊！但係呢樣嘢冇辦法，深根蒂固就係喺我哋呢個文化民族裏邊，係咪啊？我哋咁嘅模式就係唔鼓勵你表達自己嘅，係咪？你覺得呢碟餸好似屎咁難食，你都要食，你都要近。你唔中意食菜啊嘛，塞多幾條俾你食，係咪？你唔中意食魚啊嘛，夾多幾嚿俾你，係咪？要 healthy， 要 balance， 要多菜少肉，我唔知啦。又話限制你食幾多碗飯，你重咗少少又話你肥，咩生活嚟㗎？你諗下，咩生活？所以其實我係覺得自己係幼稚園學生嘅。我去到之後，你知唔知我企喺人哋隔離？我真係覺得
得自己好幼稚啊！即係我有嘅一啲嘅嗰啲叫咩啊？咩結啊？情意結啊？唔係情意結啊？呢啲嘅唔記得咗個字添。一啲嘅糾結，一啲嘅棘住嗰啲位，人哋完全冇問題嘅。人哋係個腦唔會有呢啲問題咯。佢哋根本上，佢由一開始，佢喺外國嗰度生活，喺外國嗰度長大嘅人，佢哋係冇咁多呢啲咁，明唔明啊？大家真係好黏住嗰種嘢，嗰種叫咩啊？成日我一定要諗起嗰個字。我真係死活都諗唔起個字叫乜嘢啊？OK，anyway，我諗起會同大家講啦。係咯，人哋冇咁多呢啲小情緒，冇咁多呢啲麻煩嘢，根本即係我都覺得自己好撚麻煩。即係人哋嘅相處方式就係大大方方，有乜嘢講出嚟係咪啊？唔會死，哎呀死啦！佢會唔會點啊？嗰個人又會唔會點啊？哎呀，我應該點樣講嘢？我諗翻起嗰段時間，真係簡直係痛苦，好撚痛苦。我估唔到，我以為我唔會再搬翻出嚟講，即係咯。不過可以同大家去分享下咯，呢啲嘢，即係你會見到人哋嗰種程度，根本就唔係擔心呢啲啦。人哋已經係諗緊埋咩堆。識到呢個人會唔會即係對佢嘅事業有幫助？人哋諗緊呢啲嘢㗎啦。點解好似我哋咁幼稚，仲諗緊？哎呀，點樣同人相處？我 awkward 啊！唔會人哋 OK， 佢哋嘅 socialize 同佢哋呼吸一樣咁自然。呢個亦都係我好羨慕人哋嘅一樣嘢。所以咧，如果你真係有呢個機會去留學，你一定要黐住嗰班人玩，無論你覺得幾 insecure 都好，你都係要黐住佢哋玩。呢個係你唯一嘅一個 path， 唯一嘅一樣，你係可以去 get the most out of it 嘅一個動作，而唔係群翻班 Chinese， 你就永遠會原地踏步㗎啦。我同你講，真係好可怕，好可怕。因為我估如果我一直留翻去香港嘅話，我唔會 realize 到自己嘅問題幾咁嚴重，我唔會 realize 到自己嘅思想係幾咁幼稚，仲停留緊喺高中。睇過人哋嘅生活模式係點樣，睇過人哋同你同齡嘅人，嘅外國人，佢係點樣嘅同人溝通方法，點樣去表達自己，點樣去處事啊！我哋呢樣先係你留學咧，我唔理你去讀咩科啦，名校都好啦，呢樣嘢係我喺嗰邊學到嘅最多嘅一樣嘢咯。大冷震，因為 realize 到我而家先可以完整咁樣用 full sentence 去整理我嗰陣留學嘅時候學到嘅一樣嘢，我覺得突然間今日，所以強烈建議所有留學生 ，OK， 或者你即將要留學嘅人，遠離 Chinese，OK， 接觸多啲外國人，真嘅，聽我講啦，聽姐姐講，好冇？